講你可能唔知，巴西嘅聖保羅有個咁樣嘅地方，極多日本 mix 巴西喎喺度，賣緊二手啊，好神奇啊！佢呢度全部都係日本職員嚟嘅，即係平時咧你去 Asia Town 啊，大陸人啦，或者係鬼佬啦，但係呢度係日本人嚟嘅，好神奇嘅嘢。聖保羅，美洲入面人口最多嘅城市，世界上面最大嘅葡語城市。最有趣嘅係呢度都擁有日本以外全世界最大嘅日本社群。其實呢度唔係日本嚟嘅，呢個係巴西嚟。呢度係巴西聖保羅嘅日本社區呢邊啦，睇下我後面呢個鳥居，真係同日本嘅一模一樣。佢仲要咧呢度咧綠色呢個位咧係特登間咗做行人路咧，呢度突咗出嚟呢個位咧俾你行，跟住同埋俾你影相呢度。巴西全國有接近200萬人有日本血統，咁點解巴西會有咁多日本人呢？咁就要由19世紀末開始講起啦。19世紀尾嗰陣咧，巴西就廢除咗呢個奴隸嘅買賣啦。咁嗰陣咧，佢哋就唔夠人去幫佢哋種咖啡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哋就想招攬一大堆歐洲嚟嘅人去幫佢哋種咖啡啦。同時咧，就係白人，佢哋想要白人咧，咁就幫佢哋 whiten 個 country。因為之前有太多黑奴喺度，但係啲歐洲移民嘅嚟到之後咧，就發現呢度啲工作環境好差，又得好少錢啦，啲福利好差，所有嘢都好差，好差，好差。呢班人咧就冇再嚟啦。連呢個意大利嘅政府咧整咗一個條例咁嘅嘢咧，就 ban 咗一啲資助嘅移民過嚟巴西呢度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始終都係唔夠人用嘅，因為歐洲嗰班人唔肯過嚟啦。咁與此同時咧，嗰個年代日本經濟好差啦，咁呢啲日本人咧就好想移民過嚟美洲呢度揾食。咁佢哋咧有去過墨西哥啊，去過秘魯啊，有去過美國呢啲地方嘅。咁但係咧美國咧嗰陣就好排外啦，即係佢哋唔係白人嘅人過嚟。個原因咧就係覺得佢哋會融入唔到個社區。咁所以咧就 ban 咗日本人過去美國。喺巴西缺人嘅同時咧，日本人又有一大堆想移民啦。啲日本人就過咗嚟巴西呢度。咁喺1907年嘅6月18日咧，就有第一架船咧係特登載一班日本嘅移民過嚟呢度。係，但可惜咧，可能6月18號咧係會有啲咩慶祝日子嘅，但係我哋嗰陣已經唔喺度啦。咁總之咧，就係有好多日本人嚟到巴西呢度啦，尤其咧聖保羅係有大量嘅日本人。呢個區咧就係一個日本嘅社區，就係類似唐人街咁嘅嘢咯。呢度真係周圍都係日本鋪頭同埋日本人。其實唔係就係呢個日本社區，係即係聖保羅嘅街頭咧都有唔少日本人去日本餐廳。但係最出名嘅幾間拉麵都喺晒呢個區域。好多國家嘅亞洲群體主要都係由華人組成，但喺巴西，日裔人嘅數目係華裔人嘅10倍。喺呢度每行2步都會見到個日本人。依家就同大家睇下有幾誇張啦！去唔到日本咧，就係要嚟巴西呢度啦。哇！仲有啲日式餐具添啊，之前呢度。有大人嘅添。日本人嚟㗎，好少見啊！好少見 staff 咗日本人啊，見唔見到？係當期咁啊，而家。當期都冇日本人啊！哇！係買翻啲正常嘅嘢啊，係日本嘅嘢啊 ！Oh my god！但好貴啊！係啊，好貴啊！終於唔係啲大陸嘅。嗰啲哇，好幸福啊！呢個地方哇，仲有啲日本零食啊！哇，啊呢度波子汽水喎。唔係喎，呢度冇波子喎。咦，係喎，冇波子。飯素都有之前。三文魚卷仔好貴啊！有壽司嗰啲。23蚊。佢呢度終於唔係啲大陸人啊！呢度啲超市係日本嘅超市，日本人開啊，冇錯，仲係有日本嘅產品嘅呢度。好混亂啊！呢個逼到旺角。真是。呢個係做咩事啊？呢個你睇下呢個，喂，揾隻鸚鵡幫佢，類似係 kind of 運程咁樣咯。哇！極多日本 mix 巴西喎呢度。我聽到英文，喺度聽到英文係應該最 rare 嘅一件事。因為好多葡文、好多西文、好多日文，但係英文係一件好 rare 嘅事應該會。
個日本廣場喎呢度寫，你打個卡啊！打撚死佢！御守啊！哇，好神奇啊！但係其實其他都唔係啲日本嘢嚟，真係好多都係 local 自己賣自己嘢，係間唔中有一幾檔係日本咁樣樣咯。都幾興賣北球人，呢度有一檔賣北球人。呢個唔係北球人嚟喎。咦？唔係北球人，係咪完啦？日本嘅 influence， 對面已經係中國啦。對面係啊，跟住咩樂福海鮮樓，跟住又新皇上皇飯店咩幸福小館咁樣。我入咗嚟呢個咧係日本城入面嘅一個商場，咁呢度有極多啲動漫衫啊，跟住又有 cosplay 嘅衫。其實幾似香港，幾似葵港喎呢度。跟住又有啲動漫周邊有啲翻版嘢啊，有啲韓星相啊咁度。呢垃圾嚟嘅。啲 poster 真係葵港同埋呢個咩啊？嗰個西九龍中心係西九龍中心。佢成間都係動漫嘅 T 恤。旺角嗰啲多啲喎。以前咧中學嗰陣成日嚟呢啲地方買動漫翻版周邊。冇咯，好似。睇㗎。呢度係爭緊啲啊，好似信和添啊仲，我真係唔記得咗呢個咁重要嘅地方。但係爭緊啲 AV 鋪啊呢度，呢度冇得買 AV 㗎呢度。就係呢個位唔似日本啊。呢個 lift 仲有圖案呢度。佢哋呢度咧係多衫賣咯，即係香港嗰啲咧係多精品啊、鎖匙扣啊、figure 嗰啲。呢度咧有女僕衫啊，跟住有 JK 裙，跟住仲有好多間鋪咧係賣啲印花 T 恤同 hoodie 同埋公仔。跟住其實仲有嚟呢度嘅人咧，即係唔係呢個商場啦，係講緊嚟呢個日本區行嘅人咧，好多都係即係着晒動漫打扮咁樣樣，即係 cosplay 又有啊，着啲動漫 T 恤又有啊，痛袋又有啊。哇！呢個都誇張。呢個火影忍者個主角，但我都冇睇嘅其實。哇！呢個正。係把旁身嗰個盾牌出街啊，應該要。上面呢個咧扭蛋港紙個6蚊，香港啲扭蛋咧依家要成30-40蚊。佢咧呢幾個咧都係精靈球咯，但係佢張紙咧係唔同咯。我唔知扭咗啲咩出嚟咯會，但係呢個張紙係一個寵物小精靈，所以我會扭呢個。我咁啱有個1蚊銀喺度。但係我要抄翻，我唔知邊個先係呢度1蚊銀。我有智利嘅錢，有墨西哥嘅錢，有阿根廷嘅錢，有加拿大嘅錢，有加拿大嘅錢。有香港嘅錢。呢個係啊，呢個係1蚊啊。唔知邊個嚟㗎？呢個1蚊，呢個1蚊。應該係咁樣入。係咪出咗嚟啊？出咗嚟了！喂，搞錯咁流啊佢個嘢！即係真係彈彈波？唔係彈彈波嚟咯，但係佢冇個，即係佢呢個係印，佢呢個膠紙嚟咯，佢唔係印上去嘅咯。呢個我覺得俾人欺騙到感情，不過唔緊要，1個6蚊。我懷疑係張紙咯，即係可能係同你講你今日運程係點嗰啲啊。但係好似有啲嘢入面。我開唔到喎，有冇啲咩可以幫我開啊？喂，緊張，製造啲嗰啲聲音出嚟啦！有排你整，因為有排開唔到。咩嚟㗎呢個？喂，好熟口味喎呢隻嘢。呢個係，我覺得我見過呢隻嘢咯，但噏唔出佢嘅名。但係其實我連佢係咪一個寵物小精靈我都唔知道。收復咗佢，特登開咗個圖鑑出嚟睇，終於揾到了，係呢個巨鉗螳螂啊！超級巨鉗螳螂係咪進化版啊？應該係。好難睇。
好啦，我係唔識呢隻嘢嘅其實。係佢知道應該係。即係話沙比買幾錢啊9.99，15蚊。咁低晒。唔好意思。買個旁身啊！唔係呢個加拿大要用啊，真心。加拿大揾唔到刺身刀喎。真係會揾唔到咩？我唔知喎，冇留意到有刺身刀。但係另外一旁身啊，呢度真係。邊個最尖啊？好似呢個尖啲。但係唔係嗰刺身刀尖啲啊？但係呢個點帶出街啊，大佬？係日本嘅透明遮啊！聽日落雨啊，可以睇下有冇多唔多人帶透明遮出街。同我行晒呢個日本社區之後，下一集我就會試下幾間聖保羅嘅日本餐廳。鍾意我哋呢段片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呢一個 channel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片。さよなら。